活到100歲，你以為要食好多補品，要做好多運動？研究追蹤咗幾百位100歲老人，發現佢哋嘅長壽秘訣，其實同你想象中完全唔一樣，唔係靠藥，唔係靠補，而係靠8個好簡單嘅日常習慣。你可能有個迷思，就係今日要唔要食多粒維他命，要唔要行多陣，有冇飲夠水，有冇瞓得夠？但係其實好多真正活到90幾、100歲嘅老人家，佢哋唔會咁糾結，佢哋唔會每日數住行咗幾多步，亦唔會專登去買貴價補品，反而呢，佢哋會做一啲平常嘢，而呢啲嘢呢，先至係長壽嘅真正關鍵。研究發現呢，100歲老人呢有8個共同特點。第一，保持好心情，佢哋會主動調節情緒，甚至會做冥想減壓，因為情緒穩定直接影響免疫力同心血管健康。第二，多食菜同生果，補充維他命同纖維，少食油膩同高糖，令腸道同血管都更健康。第三，會做適量運動，例如每個星期做2-3次瑜伽或者散步，唔使激烈，但可以放鬆身心，保持肌肉同關節靈活。第四，佢哋會同人傾偈，同屋企人朋友保持來往，良好嘅社交令人唔會孤單，情緒更穩定。第五，有午睡習慣，每日瞓半個鐘可以保護心臟同內臟，降低心臟病風險。第六，拒絕熬夜，每晚瞓7至8個鐘，避免內分泌失調。第七，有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好似畫畫、唱歌、去旅行，令生活有期待。第八，有固定睡前習慣，例如拉筋、聽音樂、睇書，幫助入睡質素更好。簡單講，長壽唔係靠單一樣嘢，而係靠整體平衡。你唔使一次過做晒8樣，今日開始咧可以試下先做1-2樣，例如每日瞓半個鐘午覺，或者每晚咧定時11點前上床，又或者每個禮拜打2次電話俾朋友約出嚟飲茶傾偈，唔使逼自己做高強度運動，拉下筋散下步已經好有用。記住，健康長壽唔係要追求完美，而係喺生活入邊揾到適合自己嘅節奏。呢個節奏咧先至係最長久、最舒服嘅養生方法嘅。長壽咧其實唔神秘，關鍵係日日都做得到嘅小習慣㗎。今日開始咧揀一樣你最想做嘅，慢慢做起。健康係慢慢儲翻嚟嘅，唔係一日補得翻。